其實我一路都想整口語化嘅廣東話字幕嘅，咁啱呢排見到個改良咗嘅 Whisper AI， 一條9分幾鐘嘅片，15秒就同你譯晒。琴日聽到阿孫東局長上正好星期天嘅訪問啦，正想我嚟試普通話同廣東話夾雜嘅翻譯啊，於是咧我就拍咗呢條片咧，就去試翻譯普通話、廣東話夾雜。同埋英文翻譯呢條片會有少少嗰個訪問嘅聲嘅，但係真係少到咧唔會聽到整個節目。我亦都唔打算將我測試嗰條片咧放出嚟啦，因為我純粹係試下個 AI 嘅啫嘛。咁咧就希望唔會構成侵權啦。咁如果你想聽翻個節目咧，咁你就可以上翻商台881903嗰度聽啦。以下嘅片段就係成個測試嘅製作過程啦。去片嗱，今日咧其實我想試下呢個Faster Whisper 啦，將普通話同廣東話撈埋一齊嘅 conversation 即時傳譯。首先第一個 step 咧就係我頭先 cap 咗嗰條聲啦，叫做 Test Man Cantonese Voice 咁啦。促進粵港咁你聽到佢把聲嗱，我普通話先啦，好似就有廣東話嘅。年之內已經係會有第一嗱，因為佢有啲廣東話同普通話夾雜咗啦，就會有啲困難嘅，比起淨係講普通或者淨係講廣東話有啲困難嘅。我而家咧去到第二個 step 啦，我就去一個叫做 Faster Whisper， 跟住你打 Jax 喺 Hugging Face 咧就有一個叫做 Whisper Jax 嘅一個你可以叫 app 啦吓，讀入去啦。會唔會有啲耐咧？可能有啲耐啊，呢個時間。But anyway， 佢睇時段都撈得快慢又。咁我咧就將頭先呢條聲掉入嚟呢度。你見到下面咧可以 transcribe 啦，你講乜嘢語言佢就用咩語言寫翻出嚟啦，同埋 translate 即係譯到英文啦。咁我就唔譯英文住。咁你記住 take 咗呢個 return timestamp， 因為我要將佢變成一個字幕去俾你睇嘅。咁你撳 submit， 咁佢呢度咧就會同你傳譯。咁因為我記得好似係差唔多10分鐘嘅，咁所以都需要啲時間啦。嗱，哇，好快喎！我唔知佢譯得有幾準咯。嗱，9分27秒嘅，咁我就抄咗佢啦，開個 notepad，Ctrl V 抄咗落嚟，跟住我 save 咗佢。你唔使掹出嚟噶，我頭先撳錯掣嘅咋，求其 save 一個名啦 ，save 一個 text file 啦 ，save 落去呢度啦 ，narrate part one， 你叫佢咩名都得嘅，冇所謂嘅 ，save 咗佢啦，開咗 Jupyter Lab 整啦，咁呢個咧就叫做 convert to SRT， 我本身寫好咗噶啦，咁你就要改一改個名嘅呢度。因為我個 file location 唔同咗噶嘛，咁我 file location 喺邊度咧？頭先呢個 narrate part one， 促進咩粵港呢度係啦，咁我通常就會 F2 啦，你見到呢度藍色嘅 highlight 咗個名啦 ，Ctrl C 啦，抄咗個名，因為我擺咗 G drive 啊嘛，咁佢係一個 text file 嚟嘅 ，Ctrl V 啦，嗱咁其實我冇改到個名，咁咧你就可以 run 咯 ，run 啦 ，run all cell 啦。咁而家咧就自動同你變成咁樣嘅 format。嗱，因為我未寫 UI 啦，以170條 line 嘅，我睇下啱唔啱先。回來再討論。OK 得。咁我咧抄晒佢啦 ，Ctrl C 啦 ，Ctrl N 開個新嘅 ，Ctrl V，Ctrl Home。嗱，你記住啊，呢 make sure 上面唔好咁樣隔一個 space 喎。OK。咁呢度就由1開始啦，2啦，如此類推啦。咁就 Ctrl S， 又我放翻 G drive 我隻手指度啦。我叫做 test underscore narrate， 即係我個字幕咁啦 ，narration 啦。咁你記住咧個 save type 啦 ，all files 啦 ，save as 一個 .srt file，encoding UTF-8， 因為我要讀中文啊、日文啊咁樣啦。諗我而家又可以 deactivate 咗佢，你唔 deactivate 都得嘅，不過我通常都 deactivate 嘅。OK， 咁我出翻嚟啦，你見到呢度有個字幕咯，
字幕就梗係我嚟擺落條片度噶啦。我而家咧就開 Kdenlive 呢條片，我就唔係 focus on 裝乜嘢。咁總之你用到你可以加字幕嘅剪片嘅 program 咁就得噶啦，你唔需要記住 Kdenlive 做咩嘅。咁因為我時間關係啦，我已經開咗個 project 啦。如果我想 WhatsApp 啊 Signal send 俾人咧，咁我就唔想咁大啦 file， 咁所以用720啦。你見到我 default 係用咗 1080p 嘅 Control N， 呢度你就已經可以 set 晒你啲 setting 噶啦。咁我就 set HD 720啦，因為我唔想要1080嘛。Right click 啦，加我頭先條聲落去。頭先條聲係 Testman Mandarin Cantonese 嘛，呢個我條聲啦。說的數據過河。OK， 撳 Home Key 翻去條片一開頭嗰度啦，然之後撳 Project Subtitles Import Subtitles。咁呢度其實我就唔剔佢嘅，因為你有陣時喐咗字幕自己搞啦。呢度我就個 software 都唔同嘅，咁我呢度就唔詳細講啦。Subtitle File Open 個 dialog 啦，咁我翻頭先擺喺隻手指度嗰個叫做 Test Narrate 啦。咁你其實見到呢度已經有啦。OK， 咁你見到呢度咧，嘣一聲就彈晒啲字幕出嚟啦。佢會唔會同我出簡體咧？會喎。呢度你見唔見到？呢度咁細嘅字幕好難睇，係咪？咁我就 left click 佢啦，你見到橙色啦，其中一個字幕啦。跟住我咧就撳呢度 TA 呢度，即係 text 啦 ，custom font。總之你揀咩細明體，你自己揀啦，咩中文啊。custom font size 我就揀30，或者要幾大幾細你自己搞啦。咁啊，下面又可以轉顏色啦，譬如話黃色咁啦 ，outline 就要白色咁啦。anyway 用翻白色啦，費事搞咁多嘢。outline 你又可以揀要幾大幾闊啦。咁你可以揀呢個 position 啦 ，bottom left，sorry bottom right 啦 ，bottom left 啦 ，center 咁啦 ，whatever 啦，冇所謂嘅。我要錄晒佢啊嘛 ，Control N 去到個尾嗰度啦，然之後撳 O 啦，即係 out 啦。咁你就見到呢度藍色係咪？呢度有堆藍色 ，within 呢個藍色嘅 area 嘅片睇到嘅嘢，你就可以做任何嘢咯。譬如我而家想做嘅 export 咯，我通常都會翻一開頭先嘅，唔撳都得嘅，冇所謂。不過我習慣嚟嘅啫。咁我就 Control Enter 啦，跟住我上片咯。你記住呢度咧，我就唔揀 Full Project， 我就揀 Select Zone，which is 頭先藍色嗰度啦。然之後呢度咧。Open File Dialog 呢度 Output File 啦，撳佢，咁我就去翻我隻手指啦。咁我而家咧就叫做 Testman Can underscore vid 即係 video 啦。OK， 咁我就 save 佢啦。揀好咗 save 去邊度之後啦 ，Render to File， 咁啊開始上片啦。上片嘅速度咧就 depends on 你部機有幾快。開幾多 program 會影響你個處理嘅速度。我其實就建議咧，你就唔好開咁多嘢啦。嗱，其實因為我而家係純粹試佢嗰個普通話、廣東話即係混合嘅節目。嗱，譬如我撳呢度，咁你見到我咧呢度，咦死啦 ，cut 咗嘅呢度，abort 咗佢先。係嘛？你見到呢度 cut 咗，作為國際數據港的地翻埋呢度啦，充分發揮一國兩制的優勢，同時也有利於香港呢更好的參與灣區的建設啊。嗱，冇理啦，咁總之照去碼啦。頭先用咗嘅 file 嘛 ，override 佢啦。嗱，點解我要成條片照錄翻呢個地方咧？就係因為我想俾你 feel 下，究竟我一部文書機 4 core 8 thread 嘅 CPU i5 嚟嘅 Intel 11代 i5， 佢嗰個 integrated GPU 即係個跟機 on board 嗰個 graphics card 處理一條齋高清 720p 嘅片，乜嘢效果都冇，要幾耐？嗱，我頭先仲有咩想講咧？就係除咗你可以改字幕之外啦，仲有一樣咧就係英文，因為頭先我唔係話可以整英文嘅，咁我而家咧 which projects the fast 應該咁講 faster Whisper API 嚟嘅，
咁我而家唔 transcribe 啦，我就 translate 睇下佢出啲咩啦，咁 submit 啦，咁就都需要啲時間。其實 depends on 佢嗰邊啦，因為我呢個係等於送條聲俾佢啊嘛，呢個有私隱嘅 issue 啦。咦有 YouTube 喎，呢個直情 transcribe 咗 YouTube 條片，哇勁！嗱試下佢 translate 啦，英文理論上咧 Whisper 呢隻嘢咧，佢 translate 任何 language 去英文嗰個能力咧係好過就咁 transcribe 嗰隻非英文嘅 language 嘅。嗱我唔知點解啊嚇，可能係本身嗰個 program 係英文人寫啦。In between 其實我又做緊上緊片嘅 ，OK 嗱佢譯咗英文啦，嗱我唔知啊，我唔知佢有幾好啊。Control N、Control V， 咦得喎，佢本身有 copy，OK，咁即係佢呢個英文啦，咁我就 Control S save 咗佢啦，咁呢個就叫做 Eng Narrate 啦，我叫佢做 save 咗佢先，你見到呢條片呢度啦。咁我其實就可以 close 咗佢，掹走佢先 ，Control A delete home，Control S save 咗佢啦。嗱，其實就應該留翻啲嘢先 save，recover 唔到啦，冇理由吉嘅先 save 嘅，搞掂啦。咁我睇下頭先嗰條廣東話嘅片譯成點啦。促進粵港澳大灣區數據實力，所以呢，我覺得香港在呢方面呢，嗱呢條廣東話啦。頭先阿局長提到咧，今年之內已經係會有第一期嘅係即係用到嘅嘢喎。國語嘅時候咧，佢出簡體字；廣東話嘅時候咧，佢出繁體字噶啦，個葉字啦。OK， 好犀利喎，真係。But anyway， 我唔知佢譯得有幾準。一陣間你睇翻我上嗰條片啦，我會擺翻上去噶啦。In between 咧，我會擺埋英文個翻譯上去嘅。英文同廣東話嘅翻譯應該就唔係 exactly match 嘅，字幕數啊個行數唔一定係一樣嘅，因為佢係跟每30秒或者你 specify 每 n 咁多秒裏面嗰啲語音啊去到翻譯嘅，咁所以佢哋唔係話你有10條廣東話就出10條英文咁樣嘅。嗱，譬如我用國語廣東話譯咗先啦，咁國語廣東話嗰條中文嘅字幕咧，每一條就譯做英文，咁其實我亦都寫咗一個 script 嘅，不過我無謂搞到咁複雜咯。咁然之後你廣東話譯翻做英文，咁廣東話譯英文咧，你用 Google Translate 啊、Bing Translate 啊、百度啊就唔係咁 OK， 譯到古古怪怪嘅啲英文，自己寫個英文會好過佢。咁我其實我都係仲係揾緊啦，點樣廣東話譯做英文嗰個 dictionary 會做得好啲咯。咁呢一 part 我都仲係需要喺 AI 上面下功夫嘅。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呢度，拜拜。